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嚟到叻仔嘅週末煲靚湯時候啦。咁今集呢款湯呢，可以話幾時都一樣咁啱飲噶。不過前提呢，就係要買齊材料先得，因為呢唔係咁容易俾你見到佢噶，見到呢就要哩哩嗱嗱買啦。咁呢款湯嘅功效呢，就能夠滋潤養陰、淨血抗癌、降三高，可以話係超級好飲，飲完喉嚨呢仲會零舍舒服嘅油甘子鮑魚湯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夠晒合時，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加廣結善緣，大家都更加健康啦。跟住就買翻件鮑魚落嚟，呢隻大隻啲，呢隻細隻啲，都好靚啊！我中意細隻多啲喎。係啊，你揀啦。呢啲都好。我中意呢個，你可以幾3萬。好啊，係啊，就呢碟咯。多咗一份啦，嗰邊份呢份啦，50蚊就有7隻，呢個有8隻啊，都係照稱。有金子喎，係喎，成日都俾你睺到喎。有幾多睺到有金子？哦，好老心啊！老心咪好啊！嗱，俾錢你啊！哦，你有金子啊？我唔食，要擺喺冰櫃，擺雪櫃啦，擺喺雪櫃，唔使冰櫃，唔使擺雪櫃啦。29，開心啦！好，唔該，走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今集非常之咁豐富啦，起碼咧就嚼咗50蚊，有7隻嘅新鮮嘅9孔鮑魚啊！咁我哋香港地啊，梗係非常之有福氣啊，超值啊，係嘛？50蚊好新鮮嘅。咁就算我翻到嚟咧，擺咗喺雪櫃一陣雪咧，即係擺叫做冇咁急凍嗰層啦，咁佢雪完咧都仲係好生猛新鮮。不過咧，嗱呢款湯最麻煩嘅咧，就梗係要處理呢啲鮑魚啦，因為要洗要成。但係咧有一樣嘢更加緊要嘅，就係我哋要浸咗啲嘢先，特別係呢一個8貝木耳，咁我哋第一時間浸咗佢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排等啦。我哋今次咧就用啲頭頭尾尾咁3隻啦，抌晒落去浸。發起嚟咧就已經好多噶啦。咁記住我哋浸發木耳有啲咩效果出嚟咧，就係可以淨化血管啦。咁浸嘅時候有好多嘅要點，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翻我之前浸發呢個8貝木耳嘅方法啦，有啲咩更加好緊要嘅資訊啦。因為發得唔好啊，或者你擺過夜嘅話咧，就好容易滋生到一啲細菌噶啦。咁今集我哋唔講咁多，淨係浸咗佢算啦。浸好咗木耳，跟手咧，我哋就處理埋呢一件豬嘅肉眼啦。嗱，呢度30零蚊就有一隻手咁大，都有翻啲重量嘅，大概半斤啦。咁用佢嘅好處咧，就係冇嚿骨喺度，我哋煮起嚟咧就唔使話煲得太耐咧，咁就容易啲出味啦，同埋咧乾淨企理啲嘅。不過嚟講有啲咩唔好咧，就係佢個豬嗰個油份冇咁香咯。係啦，不過咧就容易啲打理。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嗱不嬲都話噶啦，我哋煲啲短火湯啦，即係好似今集咁1個鐘頭嘅湯咧，我哋切翻啲真係一口型咁上下，縮埋又得翻好細細嚿，咁啊方便啲出味啊嘛。咁我哋見豬肉咧就已經切好咗啦。切好晒瘦肉之後咧，就嚟到主角嘅出場，佢就係油甘子啦。咁油甘子咧又會係叫做 super food 啦，主要嘅原因咧對我哋啲血係好啦，特別係呢個高血壓啦、血脂啦、血糖啦都有一定嘅療效，尤其是咧仲會係有呢個防癌同埋抗菌，仲能夠係抑制呢個葡萄球菌啊、大腸桿菌等等嘅害菌嘅，所以得閒咧我哋都可以食下佢。但係咧，佢就唔可以高溫咁去烹煮太過長嘅時間，因為佢除咗會有帶啲酸味之外咧，如果你係咁煲佢可能 over 2個鐘頭以上啦，咁佢就會有啲苦苦澀澀嘅跡象啦。嗱，咁用佢嘅時候好簡單，
我哋咧首先揾啲鹽啦，去洗一洗佢嘅表面先，因為表面咧佢有時咧會有呢啲凹陷嘅位置嘅，係啦，咁啊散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啲鹽水去浸，浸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，咦啲水有少少嘅黃噶啦 ，OK， 嗱咁啊其實咧大概我哋去買咧，真係同阿姐姐啊，同啲老闆娘講咧，我哋買一手到，或者你10粒8粒到啊，4兩嘢咁上下咧，其實都夠用啦。嗱，用嘅時候好簡單，洗乾淨晒啦。我哋咧攞佢出嚟，或者我咁啦，幾粒咁擺喺度，揾翻條布去包佢，以防止佢咧會彈走。OK， 咁啊拍佢咯，攞翻啲重型嘅架撐咁去拍到佢咧，而家咁樣樣。越係粉身碎骨嘅話咧，佢個出味效果越好。咁記得啦，呢一個嘢咧係會有少少酸性啊，所以攞得太多咧，啖湯會偏向酸少少嘅。咁你聞一聞佢咧，即刻就會好清香噶啦。咁我哋拍晒佢先啦喎。好啦，油甘子都已經剝到粉身碎骨之後咧，就嚟到第二個主角啦。咁佢就係我哋呢啲好新鮮嘅鮑魚啦。咁其實處理佢咧都比較上係，其實好容易嘅啫。嗱，特別係有好多女士們咧，好怕要甩殼啊、洗佢噶嘛。嗱，咁我哋唔好理啦，即刻就嚟處理咗佢先啦。咁啊，掉翻少少嘅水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要散一散嗰啲殼嘅，係啦，咁啊散，咁啊粗略咁樣去清潔下佢啦。齋淨係用純水嘅啫。嗱，咁下邊咧啲木耳咧就啱好多差唔多，咁我哋小心啲水咧彈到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好多網友又話：哎呀污糟啊咁樣樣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嗱，咁啊散晒呢啲空隙先，因為佢最緊要咧一定要揾翻把硬刷啦，咁去刷佢。咁唔好好似我咁揾啲水浸住佢喎，因為一浸住佢咧，佢鹹水嘢咁嘛。你揾啲淡水嘢去浸佢，咪死啊！嗱，你見我哋啲手腳係咪好快？一做起嘢就好快啊，因為有啲時候點解要slow motion 慢動作咧？咁主要係要拍俾大家睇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逢係處理海鮮，記得咧，逢係有殼有罅隙嘅，我哋就散晒佢先啦。好啦，粗略咁洗一次之後咧，你見到哇，已經好多污糟嘢出嚟啊！咁呢個步驟咧非常之咁好，得熄咗個爐先。嗱，熄咗個爐之後咧，呢個粗略嘅步驟咧就係為咗佢啲菌啊，盡可能咧洗走咗大部分先，我哋先做第二個步驟。嗱，咁第二個步驟係點樣樣咧？就係甩殼啦。咁甩殼，我哋清翻乾淨個牆先，換翻個不鏽鋼pan，咁啊倒走多餘嘅水啦，咁啊倒翻落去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準備一啲新鮮滾起嘅水啦，咁啊直接倒落去。一定要夠滾喎，咁啊俾多啲水落去。如果唔係個熱力唔夠，好啦，七七八八浸過面之後啦，我哋數去大概係1、2、3、4、5秒鐘左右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隔翻起呢啲水啦。咁啊千祈就唔好話太耐啦，擺喺度。好，過完水之後咧，即刻咧我哋可以一鏡過咧，正常咧。嗱，咁啊小心啲熱啦，都可以好容易咁甩到佢咯。嗱，就咁，我哋將所有殼咧都甩晒呢啲肉出嚟先。嗱，係咪好堅啊？一個鏡頭都做晒噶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話烚得太過耐啦。咁啊，大概滾水車落去5秒鐘，就已經全部可以甩晒出嚟，乾乾淨淨噶啦。將啲鮑魚分開咗殼還殼、肉還肉之後咧，我哋要留翻起啲好嘢先。咁咩好嘢咧？嗱，我哋用嘅除咗係用佢嘅鮑魚肉之外咧，仲會係用埋佢呢一個鮑魚殼。咁鮑魚殼有啲咩用處？點解要留翻佢啊？咁其實鮑魚殼咧，我哋入藥咧，中醫咧就有一樣嘢叫做石決明啊。係啊，咁石決明咧就啲益處啊非常之咁好。我哋今集唔講咁多啦，早知你會知道咩叫石決明先。咁我哋留翻個殼 ，OK 嗱之後啦，咁鮑魚肉有啲咩好處咧？一般咧就要嚟滋陰啦、清熱啦、養肝明目啦、平衡血液啦，仲有化痰啊、潤燥利腸啊、
咁啊好多滋補嘅功效啊，其實鮑魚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嗱我哋拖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唔要個缸啦，咁啊間生就可以連埋個嘴咧扯埋出嚟，咁啊已經非常之咁好啦。咁我哋先去甩咗呢一個內臟呢個位先，係啊，因為真係有啲危險性啊，唔係唔食得，但係咧唔係咁有益嘅啫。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嘅話，咁啊攞晒呢啲位啦，連埋呢個嘴都攞埋出嚟，乾乾淨淨先。因為我哋一陣咧仲要去洗佢先乾淨㗎。OK， 咁啊搣晒佢先啦。嗱，你見我都好容易可以搣到佢，因為我哋嗰個5秒鐘大滾咧就做到呢個效果，而你又唔需要話烚到隻鮑魚咧好硬淨咁，你見佢好柔軟嘅。如果你烚得佢太耐嘅話咧，啲營養又係會流失咁樣。好快脆，我哋嘅內臟啦、肉殼都已經分離晒啦。咁呢啲內臟有咩用咧？嗱，亦都係溫馨提示翻大家，我哋千祈唔好就咁啊倒咗佢當垃圾，我哋隔翻起啲水去啦，抌翻落去個廚餘回收啦，咁就更加積善積德，人都必定係靚啲嘅。嗱，咁我一陣真係會隔翻水佢先抌啊！如果唔係啊，臭到你個廚房不得了啊！到聽日知唔知啊 ？OK， 嗱咁啊之後呢啲啦，咁呢啲殼啊。鮑魚啊，我哋未洗得乾淨噶嘛，咁我哋咧就落翻啲生粉，因為生粉有咩好處咧？落鹽都得嘅，但係生粉咧比較上嚟講咧幼細啲嘅，咁幼細啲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去到啲窿窿罅罅嘅地方，咁我哋洗起嚟嘅時候咧咪會乾淨啲咯。嗱，咁啊捽一捽佢，你又唔需要話捽到佢啲黑色嘢甩晒嘅，嗱輕輕捽下呢啲位啊，咁啊洗乾淨晒，咁就 OK。咁喺我哋改好晒啲鮑魚啦，又未去洗嗰隻木耳嘅時候咧，我哋記得咧要將呢啲殼咧，我哋唔係咁有信心嗰啲菌係絕對殺死噶嘛，因為咧其實佢嗰啲唔係細菌咁簡單，係直情係有啲生物啊喺度。咁你有少少呢啲咁嘅嘢喺度咧，唔緊要嘅，我哋放埋落去，由得佢去烚。咁啊烚幾耐都冇所謂嘅，係啊，最緊要係佢表頭咧乾乾淨淨，咁我哋就 OK 啦。咁我哋處理埋其他嘢先。一邊烚鮑魚殼咧，一邊我哋呢啲木耳已經係脹大咗，都起碼都有1倍㗎啦。咁啊，想佢好食，我哋一定要啊。其實有啲網友會唔記得嘅喎，淨係記得出水啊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其實呢啲咁嘅始終都係啲樹度漚出嚟嘅一啲菌類啦。咁其實佢面頭咧都會有啲白貝啊、啲毛毛嗰啲嘢，所以咧你一定要攞啲生粉去磨一磨佢先更加之乾淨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呢個步驟啦。咁啊，捽完水之後咧，我哋仲會去出一出水嘅。散好晒之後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呢啲咧比較硬淨嘅嘢咧搣鬼走佢，又係留翻佢要嚟去綠在區區就 OK 噶啦，千祈唔好浪費咗佢。嗱咁啊呢啲啦，咪就係木耳後邊有啲毛絨嘅就係呢啲地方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落翻啲生粉去散一散佢先安全。咁啊之後咧，我哋就出水先。嗱咁啊直接咧喺呢度咧，我有啲滾水。咁出水嘅好處係咩咧？你款湯好唔好飲？其實木耳啊，逢係木耳，我哋都務必一定要揾啲熱水出水又好，高溫去拖一拖佢也好啦。咁最主要咧，佢有陣噏味，你唔走嗰陣噏味咧，到你食落去啊，或者你切得太過大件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充分感受到原來木耳係有陣酸酸噏噏嘅味道噶啦。OK， 嗱咁我哋烚佢，咁啊10零秒左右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跟手咧，趁佢有少少微暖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可以將佢咧搭住佢，咁啊切翻一啲大概係5-6 mm 左右嘅條狀啦，咁就會相當之咁好味有益㗎啦。咁啊有啲撩口啊，硬硬地嘅感覺咯。咁啊時間就啱好啦。咁我哋啲鮑魚殼咧，其實你得有時間嘅話，你烚幾耐都冇所謂。係啊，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。就夾埋佢出嚟，咁呢啲鮑魚殼咧就相當之咁乾淨、穩穩陣陣噶啦。哇！差啲辣親手，啊即刻煲得啦！萬事俱備，我哋就煲得啦。咁啊，有啲咩技巧咧？冇啊，都係咧用翻啲最係耐火嘅嘢擺喺底先。咁啊，留意住你啲材料先啦。嗱，其實我哋今次咧呢款湯咧就冇咁多一啲乾料啊。
即係乾材啦，即係比較上係索水嘅乾料。你會見到咧嗱，如果我哋煲啲青紅蘿蔔啊、粟米嗰啲，咪好多嘢，或者係好似我哋上次煲咗個養顏湯咧，一落咗啲雪梨蘋果落去，咪嚼咗好多嘅。係啦，咁啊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冇啲索水嘢咧，咁我哋咧可以相對地減少翻啲水分。咁水量嚟講咧，嗱我呢個5000煲，我諗咧就大概3000公升左右就 OK 啦。咁啊一般嚟講咧，就一定會喺呢一滴嘅下邊咯。係啊，千祈唔好話咁多水。如果唔係個味咧就冇啊。同埋仲有一樣嘢我哋未落嘅，嗱秘密武器就係呢幾片薑啦。咁啊驅一驅啲海鮮嘅味道啦，同埋和一和一啲嘅涼性都非常之咁好。咁我哋煲滾咗佢先，水滾起計，我哋煲60分鐘就已經 OK 嘅咯。咁啊例牌都係啦，臨尾嗰10零分鐘左右咧，我哋稍為落翻些少鹽落去咧，咁呢一款咁正嘅油甘子鮑魚湯咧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好快又60分鐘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碗湯已經係超級香喎。咁會有啲油甘子嘅果香味啦，同埋咧有一陣肉嘅味道，哇，香到不得了喎！嗱，咁你見到，咦，叻仔係咪又煲乾水啊？嗱，其實咧啱啱好啊。咁呢度咧應該有6碗水噶啦，所以咧千祈唔好煲得到多水啊！哇，好香好香！咁如果你好似我咁煲1個鐘嘅話咧，呢款湯咧係唔會話有啲苦苦澀澀嘅味道，只會有好輕嘅一啲少少酸味咁樣樣啦。嗱，頭先有隻鮑魚就咁樣樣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咁快1個鐘頭已經煲好嘅話咧，呢啲湯真係值得煲噶。咁啊，對啲血液又好啦，又可以抗癌啦咁樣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有機會見到油甘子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買翻啲嚟試下。咁你就知道叻仔最差嘅就係唔識講大話，唔識吹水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呢一款油甘子鮑魚湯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食譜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啊更加廣結善緣，大家都咁健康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叻仔排靚湯，包你喺出邊基本上都冇乜可能會俾你飲到啲咁嘅 level 嘅靚湯噶啦。示範啖先咧，哇！其實咧嗱，冇乜特別嘅個面頭，有啲肉味啦咁，但係咧我哋加咗鮑魚同鮑魚殼落去咧，有一陣好鮮嘅鹹味出咗嚟，但係唔會話太鹹噶喎。咁同埋咧油甘子個味咧，煲咗1個鐘頭之後咧就上咗少少，真係一啲酸味都冇，大家可以放心喎。咁啊試完之後咧，記得留言俾我，話我知啱唔啱你口味啦。咁啊叻仔真係唔會呃人，你會有意想不到嘅驚喜。希望大家中意，最緊要大家都身體健康。真係唔講得少，好勁啊！嗰個 after taste 正到不得了，拜拜。